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Preston 啊。咁咧，顧名思義啦，呢一科嘅目的咧，就係為咗等大家知道咧，呢一個 physics 咧係講啲乜嘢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第一堂咧，即係呢個試堂咧，我就等咧大家了解下最重要嘅一個 mechanics 係啲咩嚟噶啦。咁咧，然後第一堂咧，我就會講解一下呢一科嘅分佈啦，DSE 考試嘅一啲分佈啊，或者要用嘅一啲技巧性嘅嘢啦。咁當然技巧性嘅嘢咧，每一個細嘅 topic 都會有啲唔同嘅。咁我咧就會喺呢個細 topic 嘅堂上面講啦。咁然後咧，就第一堂咧仲會講下一啲細啲嘅 topic，即係比較細嘅咧，heat 啊、light 啊嗰啲啦。然後咧，最後一堂咧就會講啲 EM 嘅嘢啦。咁咧，其實咧，如果大家想知道點解會咁樣分咧，就係咧，因為嗱，而家試嘅堂咧，呢一個真係非常之重要嘅咧。我就諗住就係攞嚟篩走一部分人㗎啦。如果你覺得 mechanics 都覺得好討厭嘅話咧，你就絕對唔適合讀呢個 physics 嘅，因為佔比可以簡單講下啦。因為咧，我第一堂會詳細再講嘅，但係咧呢個非常之重要嘅。就我就會開胃菜俾大家聽下先。呢個 mechanics 咧係佔非常大部分嘅，佔40% 左右嘅。咁咧呢個40% 入邊咧係啲乜嘢嚟嘅咧？就係令到你合唔合格嘅嗰樣嘢啦，或者係咪一個中等分數嘅嗰個指標嚟㗎啦。你如果 mechanics 搞唔掂咧，你係攞唔到個中等嘅分數嘅。咁所以你如果喺呢一條片睇完之後，你覺得話你要用嘅技巧啊嗰樣嘢係麻麻煩煩搞唔掂嘅，就唔好讀 physics 啦，真係唔好讀。你唔好話，你唔好諗住講話大學嗰啲科一定要讀喎。咁如果你知唔知點解大學有啲科係一定要讀 physics 咧？就係因為佢哋要用嗰啲 physics 啊嘛。咁如果咧，你話要讀嗰啲，所以你中學都要讀嗰啲嘅，只不過咧令到你真係好慶幸啦，俾你入到嗰科啦，然後你考試勉勉強強，即係 physics 都 OK 嘅，又唔係太好嘅，你夾硬操咗上去，然後讀大學嘅，只不過令到你嘅死期咧由3年變咗到7年嘅啫。真係唔好搏，除非你真係好中意，你願意放好大量嘅時間入去，唔係你真係唔好搏。呢個非常之重要嘅忠告嚟㗎。係啦，咁咧就開始講啦。